我老婆今日好靚喎。幾時都咁靚。係。誒呢套衫好有意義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舊年準備有肚腩仔嘅時候，應該係有咗之後，依家產後3個月着翻起身啦。即係回復翻巔峰。啊，巔峰唔敢講啦，即係。咁梗係唔敢講啦，我留意咗你好耐㗎，你睇下，你可唔可以揾件啱着啲嘅衫啊？你咪畫開佢，邊個知道佢勒到咁啫？你唔係早期仲瘦咗大幾廿斤好鳩屎咩？仲要話而家健緊身㗎嘛？你講起健身我嬲啦嚇！明明一齊去健身，我減脂你增肌嘅，你而家日日咧就唔係食呢樣就食嗰樣，帶住我去，我點搞啊？依家越練越壯啊！你把持唔住啫喎！你話有話一次半次就把持得住啫，你晚晚都嚟喎，大佬。邊個晚晚都嚟啊？你啲美食咯。冇講咁多，幫我隻蛋先。喂，你就咁揈落部車度剝碎咗佢啊！咁今日呢件事睇嚟真係咩咧？我唔係一個合格嘅副駕，你都唔係，你都唔係一個合格嘅主駕。啲主駕應該開車平穩啊，可以該避坑嘅避坑。咁講真，副駕咧都應該照顧好個主駕要啲需求啊、食嘢啊嗰啲係嘛？最關鍵係咩啊？收聲，收聲！搞笑啊你手！叫咗你唔好搞呢啲小動作。我意思係叫你影下個側面，個藍細嘅 D。好似有啲濃濃嘅貓味，你知唔知啊？啲女孩子咧孭袋係會放喺後邊嘅，啲媽咪阿姨嘅孭袋會放喺呢度。遮下少少肚腩都仲有少少。呢個袋窿太大啦，手機得俾人攞走咗點算啊？今日我哋有2個任務。係乜嘢？一個係買個錢包，2000蚊內可以搞掂嘅，即係唔使睇咩牌子，好睇啊，性價比高就得。OK。第二個就去個海底撈。點解想食海底撈？唔係想食海底撈，係要去做個免費嘅美甲。單純純計劃化。騎着單車去酒吧係嘛？冇錯。300蚊做個美甲，我係唔捨得嘅。300蚊食個海底撈，再順手做個美甲，我係捨得嘅。間中只買荷包啊！呢個價錢同荷包。琴日先啱啱翻貨。呢隻係幾錢啊？邊個話街新神計劃化嘅？錢包呢樣嘢各自。買紅色就係迎中秋賀國慶。等過年。其實你阿媽中唔中意紅色嘅啫？紅色佢中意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呢個袋買俾佢嘅。嚇？唔係你用嘅咩？不過你湊咗咁耐女啊，要獎勵下嘅。你以為身殘低就亂嗎？女人係要氹嘅。真係果然係個好心抱，都話我老婆好嘅真係。喂，呢頭家下一個生日嘅人係我，你知唔知啊？你想作我份大嘅？女人係要氹嘅。好乖嘅。喂，而家日日有湯水飲，我冇得飲嘅喎。咁我俾我飲2啖得唔得啊？得。你知唔知你阿媽而家成日煲啲瘦肉水俾我飲啊？飲到我血氣方剛咁。即係呢啲係佢搞出嚟嘅。又唔係嘅，係呢啲紅人嘅面色係佢搞出嚟嘅。睇大咗啦，海底撈唔好食啦。雞神神雞花花。